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嚟到深水埗順寧道，我細個住過嘅地方，綠色呢個圈，咁紅色圈就係保安道街市嘅。保安道街市咧喺我住緊嘅時候咧係個木屋區嚟嘅。而家同大家話呢一座樓咧，而家都仲喺度嘅，我間唔中咧會經過，仲見到佢喺度嘅。咁我住嘅時候就冇冷氣嘅，所以我就想畫翻係冇冷氣。咁啊，係而家嘅大廈，再加上一啲我當時嘅印象啦。畫緊嘅係當鋪啊，當時我細個已經喺度啊。我同隔離有個朋友咧，就成日都入咗當鋪去玩啊。玩咩咧？當鋪門口入到咪有塊木板遮一遮嘅，我哋兩個喺個板度跑嚟跑去。跟住啲叔叔去講佢哋走。呢個係大廈大門嘅樓梯，咁啊對於我好深印象，因為有一次我拎住支玻璃樽嘅汽水咧，跣一跣腳打爛咗，咁我手就俾玻璃界傷啊，咁連咗3針。如果冇記錯咧，我畫緊呢個位置就係樓梯上到去嘅各層嘅樓梯嘅窗口位啊，畫緊咧，跟住就係好似係前座，因為我係住後座，但係因為太細個咧，我都唔係好清楚。有冇舊街坊睇緊條片咧，可以留言話翻俾我知。我細個嗰時候嘅當鋪隔離嗰間咧，我記得係賣鬆糕啊嗰啲包點嘅。我記得個老闆咧休息嘅時候就會食大碌竹啊，嗰啲水煙啊。賣鬆糕嘅鋪頭再過多2-3間，我記得係咧，我阿媽經常去飲咖啡嘅一個咖啡檔。雖然咧就唔係住九龍城，但係都會見到飛機飛過，同埋你每日都聽到咧飛機飛過嘅聲音。你睇下呢條舊嘅片，見到飛機其實好近民居，樓下藥房啊，其實當時係咪藥房我都唔記得。嚟緊我會畫一啲香港地方嘅速寫啊，請大家訂閱、留言、點讚同埋分享俾朋友知道。下星期見，拜拜。